喂嚟緊咁點咧？跟住香港嘅發展點樣利用你而家有 facility 去發展？我個目標係希望喺香港呢份度，可能喺大灣區裏面，我哋希望個目標係有一個 all-in-one 嘅攀石場。世界最大嘅攀石場喺 Innsbruck 喺奧地利嘅，佢係一個我希望有一個 all-in-one 嘅攀石場。我哋攀石有3個項目㗎嘛，有 lift、有 boulder、有 speed 咁樣嘅。咁我最希望喺香港可以做一個 all-in-one 嘅攀石場。咁其實佢kind of 可能多少少係一個 co-working space 咁樣嘅空間咁樣啦。咁但係佢一個位置係，即係嗰啲年輕人佢可以搭部電腦去可能做下嘢，跟住做完又可以側邊爬下石，跟住有啲嘢玩下，有啲 social networking 嘅位置，跟住即係 in my mind 可能呢一間都係側邊可以係一間年輕人嘅教會咁樣，即係係一間基本上係一間 church 咁樣嘅形式，但係 by the way 佢係可以 all the time 你都可以喺度 stay with climbing 一個 co-working 嘅 area， 你可以喺度好 chill， 可以有音樂，可以有啲 meeting room 可以俾你去有 gathering 有 party 咁樣。呢個係我哋ultimate goal 係喺香港我哋可以去 manage 一個咁樣嘅 facility 咯，係咯。哇哇